wellness consult 啦，係咪？咁嗱，我用1分鐘去探索一下先。wellness consult 呢件事對你嚟講，嚇，點解咁重要咧？係咪真係好想做先？你響個 chat room 度唔該你寫，就係話你寫對你有幾多分重要先？即係譬如非常重要，你寫9分。嗱，普通重要你寫5分6分就得㗎。咁啊，最好寫埋點。你一路寫我一路講，得唔得？因為好重要嘅。因為如果你呢件事你唔覺得佢係好重要咧，你唔會撥時間去做嘅。即係你會覺得即係呢個係一回事嚟嘅。I need to carve out space in my mind。即係我講係一回事，我就自然會騰出空間，撥出時間做呢件事。因為呢件事如果重要嘅話咧，我可以話你聽咧，呢件事係一個 highest leverage activities。當你做得好嘅時候咧，你成個 business 係會飆升嘅。做得好嘅意思唔係你一個人做，做得好嘅時候咧，你成個團隊起碼有一半人喺度願意做 wellness consult 嘅話咧，咁你就叫做做得好啦。所以如果全個團隊入邊都冇人做嘅，淨係得你一條友喺做嘅，咁你就叫做得唔好啦。咁我包括我都覺得咧，我而家唔算做得好好，因為你哋唔係好多人做緊啊嘛。但係我而家如果能夠令到你哋在座呢10幾個人都可以做，而且你係每個禮拜撥出2個鐘頭出嚟，係一定揾人做啦。你撥咗時間就揾人嚟做呢件事嘅啫，係嘛？好啦，然後你個個人都令到有10個你樓下嘅人肯做嘅喎，咁我呢度有100幾人做緊嘅咯。100幾人一個禮拜做2個 wellness consult，就已經係有200幾個 wellness consult， 咁即係多200幾個 LRP， 同唔同意啊？即係如果你樓下多咗200個 LRP 啊，你就多咗2萬分啦。200個 LRP 多咗25000分啊！點解？你嗌得佢做得咁好，實有125分。你有200個125分，咁你咪有25000分咯。200乘125咪25000咯。呢個唔係個報告喎，咁我橫掂落掂都係就買夠200分，咁啊俾你有36000 40000分咯。咁你咪係 diamond 咯。嗱，我呢個論調大家同唔同意先？唔係你一個人做，你令到你樓下有10個人肯做就得㗎。同意啦嘛？唔反對啦嘛？我嚟咯喎，頭先嚇，哇！阿 Jenny 話9分喎，即係哇，好多個都9分，有個7分啊。好啦，唔理你7分定9分，我而家可以進入呢個話題啦。Share screen 睇到啦嗬，我擺咗中英文版喺度，係咪喺度啊？咁呢個健康諮詢咧，首先咧，我講咗個英文版先，同埋講咗中文版先，係來自我呢一本紫色呢一本嘢嘅。好啦，我稍微 mute 咗大家先，因為我有錄緊音嚇。咁如果你想開嘅，你就開翻咪啦。咁紫色呢本叫做《生活雜誌》，生活雜誌呢度咧，就前邊咧，我放大佢咧，就係咁樣。前面一路睇緊呢本生活雜誌咧，前面嗰啲唔講，但係你要認識呢一本雜誌，唔該你由頭到尾好細緻咁花1個鐘頭去睇晒佢。呢個就做健康諮詢嘅其中一個步驟個條件，你要認識我哋所講嘅大健康生活係包括呢啲嘅，即係正確飲食啊、做運動啊、舒壓，但係而且咧就話咧呢本嘢咧係俾你去做健康諮詢嘅時候入題嘅。你去健康咁，你頭先你話喂，恭喜你喎嚇！你上個禮拜做呢個決定嘅話咧，我同你做咗個開屏儀式啦。咁真係你諗下，你同你屋企人、你啲小朋友而家10零歲，就有一個咁嘅大健康生活。上個禮拜我哋咪提過嘅，係咪？不如我哋今日研究下啦。你算唔算有正確飲食咧？你算唔算有足夠運動咧？或者我加埋個瑜伽嗰2個字落去嘅通常。咁而家啲人好多咧都係有壓力嘅，咁我哋自己有冇即係休息舒壓咧？喺呢度旁邊咧就係要佢做一個自我評估，5分係合格，啊5分係合格，7分係 good， 9分係 excellent 冇得定，4分係啱啱唔合格啊，3分嗰啲唔使講啦。不如我同你討論下，咁你淨係同佢講咯，你淨係唔好睇旁邊嗰啲嘢住，你喺呢度上個禮拜講1個禮拜好啦。你算唔算正確飲食啊？你幾多分啊？咁啊等佢打個分數喺度。哦，我5分咯。OK，咁唔使深入住嘅。
做運動咧，有冇做運動啊？足唔足夠啊？佢話一個禮拜做1次算唔算啊？1次唔夠嘅，咁即係幾多分啊？等佢講，佢話咁都係4、5分，都有5分嘅。好啦，咁休息你夜晚瞓幾多個鐘頭㗎？你瞓得好唔好啊？你有冇着睡衣瞓覺㗎？你瞓之前有冇做下啲拉筋啊等等嘅嘢啊？即係同佢研究下呢啲先，唔好講精油住，係嘛？咁就俾個分數。然後咧，咦個個而家都戴口罩嘅喎，睇下你個口罩，咦你有冇好似啲人有一粒香薰扣喺度話冇，我唔緊要。咁一個日要戴幾多個鐘頭啊？一日要戴5、6個鐘頭，咁辛唔辛苦啊？梗係辛苦啦，即係一陣味啊！咁如果不如俾你試下，你一滴佢試下，哇係咯！上個禮拜我都試咗好舒服，邊一隻最舒服？講兩句得啦。咁然後講完呢4樣嘢嘅話咧，其實你話我哋其實係做自主健康管理嘅。今日咧，我哋而家未必要俾個分數，但係遲下你要需要喺呢度俾個分數，即係話我哋有冇進步咧？甚至乎咧，積極醫療咧，起碼就要有你手上呢一個咧嘅家庭嘅必備套裝，所以你好聰明，真係恭喜你！呢一張嘢係俾你咁樣入題，咁你要留意下咧，我哋呢度咧就即係幾乎針對每一樣嘢咧有每一樣唔同噶，不如我哋深入去研究下。咁令佢好快咁講啦，正確飲食嗱，我哋有 LLV 啦，我哋呢樣嗰樣啦，好快嘅啫。咁然後啦，休息做運動咧就有呢啲啦，係嘛？做運動嘅話咧，譬如受傷嘅可能會即係用下 Deep Blue 啦，或者 Deep Blue Rub 啦，或者用呢個啦。咁如果提升你嘅能耐，用呢個叫做 Mito 2 Max 喎。咁仲有咧，就可以加落去啲即係奶昔啊，加落去呢啲咁嘅即係milkshake 啊啲咁地方都得嘅。嗱呢個 Stim and Sassy 咧就係我哋有啲朋友咧，即係淨係用咗呢個，個人都輕鬆好多，輕盈好多嘅。咁好快咁又進入第3章，唔好拖得太耐喺呢度。咁嗱，有冇識得有啲朋友有睡眠嘅問題啊？你同你屋企人有冇睡眠嘅問題啊？都有嗬。咁有啲人咧瞓到6、7個鐘頭都瞓得唔好嘅，7、8個鐘頭都好似瞓咗1、2個鐘頭咁辛苦，原因係佢瞓得唔好咯。我哋有我整個嘅睡眠複方啊，睡眠嘅套裝，好眠係好重要嘅，係咪？深層嘅睡眠咧，包括埋呢個 Serenity， 咁仲要你可以攞呢啲嘢嚟做浴鹽嘅喎。咁呢本嘢咪俾你即係咁樣去做咯，係嘛？記住，臨瞓之前咧。係要即係擺落個 diffuser 嗰度，你可以用呢啲咧。但係係重要嘅咧，就係日常生活咧，唔係瞓咗覺嗰陣咧，係情緒都好多人有問題㗎。香港而家越嚟，你覺得香港會唔會有1/3嘅人有情緒嘅問題咧？1/3，我諗4/3到啦。有啲人話咁係啊，你睇下佢哋通常有即係呢度以下嘅情緒，就同佢講圈入邊嘅嘢先。有冇見過有啲人係氣餒啊、沮喪啊？你一路讀就啱㗎啦。痛苦啊、冷漠啊、無聊啊、不滿啊、嬲啊、生氣啊、難過啊、悲傷啊，你跳住講都唔緊要啊。痛心啊、恐懼啊、缺乏安全感啊。我哋公司咧響大概5年前咧出咗呢個情緒套裝，好賣到不得了。因為咧原來好多人咧就有入邊個圈嘅問題，但係佢要需要出邊嘅答案喎。呢個就係答案啦。好多人希望係可以 motivated 一啲啊，我哋呢個 encouraging plan 咧就可以鼓舞到佢嘅喎。有啲人希望咧係多啲歡樂、多啲歡欣，咁呢個 cheer 咧就可以 uplift 到嘅。咁亦都有啲人咧就需要係 peaceful 啲啊，需要一個所謂即係靜默一啲。咁 peace 呢個 reassuring plan 咧係帶嚟平靜同埋沉着啦。咁亦都有啲人咧就話啊，譬如有即係投資錯誤啊，或者隻貓病咗啊，隻狗死咗啊，咁係需要 comfort。你唔好講個人死咗啊，我通常都講隻狗死咗嘅啫。咁有啲人咧開始比較冷漠啊，因為試過1次唔得，2次唔得，次次都唔得嘅，咁佢啲熱情就冇咗。但係要揾翻熱情嘅話咧，我哋呢個 passion 咧係一個好 inspiring 嘅一個重燃生活嘅希望啊，激發我哋嘅勇氣啊，激發我哋嘅熱情嘅。咁你熱情復放。但係我自己個人咧，我真係講我自己最中意咧就係用呢個 forgive 啦。forgive 咧其實好多時候咧，即係遇到啲困難啊，或者有人做錯嘢啊，或者自己做錯咗個選擇，有時真係嬲咗自己成個禮拜，起碼都嬲1日半日，咁又何苦呢？咁要消除呢啲憤怒啊，消除內疚啊，要放低啊，即係所謂放下咧，真係唔容易㗎。每一次我用咗呢個 forgive，咁我可能即刻就攞張 forgive 出嚟，俾人哋試下。佢冇嘅，你冇咪買咯，係好簡單嘅啫嘛，越買越便宜啊。咁喺度咁講，咁我就可以用，就俾佢試下。咁我係好輕鬆咁帶出呢啲嘢嘅。咁啊講完咗呢幾樣嘢嘅話咧，咁我就好快咧去跳到咧，就即係講埋呢個啦。嗱呢個咧就係
即係防護或者淨化啊嘛，係嘛？首先咧唔好俾啲毒素進入身體，咁你嘅牙膏啊，你嘅即係洗面啊、洗頭嘅嘢咧，就要留意下個 labeling。咁有啲都好嘅，但係大部分入邊咧都有啲即係叫 harmful ingredients 啊，即係有啲嘅叫做即係傷害你嘅一啲嘅有害物質，譬如人哋攞嚟洗地嘅嘢，你攞嚟洗面洗頭，梗係唔得啦。人哋攞嚟洗機器嘅啫嘛，咁你強得滯咁咪應該有嘅油分都洗甩埋咯，咁咪好乾咯，咁咪令到你好受傷咯。咁同埋仲有啲嘢咧，有甲醛同苯喺入邊嘅話咧，你長期食咗落去嘅話，或者搽咗落去好危險啊。所以一個家庭入邊咧，我問你啊，一個家庭入邊最浪漫係邊個房間？最危險係邊個房間咧？咁通常我都會講兩個房間嘅。咁浪漫個都諗住喺個睡房就好浪漫㗎啦，係嘛？但係如果問佢邊個房間最危險嘅話咧，佢有啲人話廚房咯，係嘛？咁有啲人話浴室咯。其實我就話，其實我認為浴室最危險咯。咁點解？因為你身體最大嘅器官係邊一個？你唔知啊？葉安老師前幾日就講過，身體最大嘅器官就係我哋嘅皮膚，皮膚嘅器官嚟。你搽嘅嘢啊、洗頭啊、洗身嘅嘢咧，你啲毛孔會吸收咗啲，或者會即係排放一啲嘢。咁但係你不長期咁用嘅話咧，呢啲嘢咧係一定要選擇用啲天然、純正、安全嘅嘢。安全比有效更加重要，同意嗎？大家咁佢都會同意㗎。咁你留意下咧，我哋連洗手啊、洗碗啊、洗衣服嘅嘢都會有安格喺入邊。你留意下，即係好多時候啲人唔記得去洗衣機攞翻啲嘢出嚟嘅話，真係一陣味㗎嘛。但係用咗安格去即係洗衣服嘅話咧，連衣服入邊咧係發霉，係即係有菌嘅機會都冇。就算個洗衣機唔記得攞翻出嚟幾個鐘頭咧，都唔會有霉菌嘅嗰種臭味嘅。咁你試下係好好㗎。我哋甚至乎有牙膏，係咪有朗口水添？呢度都冇印出嚟，新嗰本就有啦。有一本英國嘅美國嘅新嘅產品。最緊要咧，每一日咧用多啲檸檬，檸檬係淨化嘅。你睇我呢度咧，我哋有一個即係30天嘅防護嘅方案嘅，你睇到嗎？你可以參加我哋呢個30天嘅防護方案，但係咧你要需要有齊呢啲嘅產品，因為有毒素咧，可能要毒素要排翻出嚟㗎。譬如我哋嘅 Terrazyme 啦，我哋呢個酵素係幫助我哋嘅即係消化系統㗎啦，消化系統嘅健康重要嘅淨化啦。檸檬係可以淨化嘅。如果你問我哋嘅好朋友阿 Jenny 嘅話，佢就即係用咗幾個月之後咧，成個人都精神咗、靚咗，個身體都係即係紮實咗，係即係。總言之靚咗好多啦，元氣複方對補肝補腎好好嘅。嗱，呢個清暢系列咧就 GX 同 PB 咧就係一個我哋係同你深化講啦，但係咧呢一集就係我哋有嘅產品啦。咁 finally 咧，我就嚟到今日特別想同阿 Mary 你要講下我哋要點樣照顧我哋呢個唔同嘅系統咧，所以我哋了解下啦你嘅情況。不如我哋睇呢一張啦，健康資訊。咁我前面大概講咗10分鐘嘅入題，去了解佢嘅情況，然後就開始問佢。你屋企同邊個住啊？爹哋媽咪幾多歲啊？咁等等等嘅嘢咧，我問咗呢一紮嘢嘅時候咧，咁我真係要關心佢嘅態度去問佢。你屋企而家住喺何文田啊？OK，你地方都應該唔細嘅喎，啲好靚嘅地方嚟喎。通常我都讚下人，都唔係啊，地方好細嘅咋，即係都即係逼傑喎，都有啲人咁講啊嘛。當然好大，你咪讚下佢咯，係嘛？咁幾多個人住啊？OK，爹哋媽咪幾多歲啊？呢個就叫 Know Your Customer 啦。叫 KYC 啦，叫健康資訊。首先你要知道佢同啲咩人住，爹哋媽咪幾多歲，然後佢哋有冇年紀大咗，有冇呢度唔舒服，嗰度唔舒服啊？佢有㗎，係啲咩嘢啊？咁有問對答嘅，你真係眼神啊、對答啊、聲音啊，你嘅 B 型、你嘅關切咧，係呢一 part 係最重要。問完爹哋問媽咪，問完媽咪有即係細路啊，有冇姐姐，有冇工人啊，屋企有冇寵物啊？你屋企用地氈用地板㗎？而家都好少人用地氈㗎嗬。咁即係等等等，你即係了解佢個生態環境係咪？咁佢哋瞓覺瞓得好唔好㗎？有冇人有腸胃嘅問題啊？咁問完一紮嘅嘢咧，就開始同佢填翻喺頭先嗰一張嘢嗰度啦。所以張嘢喺邊度咧？填翻喺呢一張嘢度啦。咁家人同自己想改善嘅健康問題寫低1、2、3。咁而家係咁樣，5年前係點？5年前梗係好好咯。咁5年後咁點啊？5年後唔敢諗咯。咁不如我哋做一個90天或者180天嘅健康目標啦。你可以寫埋180喺呢度嘅。
嗱，你需要嘅有嘅嘢同埋你而家有嘅嘢，我哋探索一下先。嗱，你而家已經有呢個即係家庭必備套裝啦，一陣可能會講到有啲嘢咧，你係更加需要嘅。咁嗱，我建議咧，朝頭早咧，你爹哋媽咪應該用呢啲，係嘛？中午應該用嗰啲。呢度下邊有少少嘢咧，就話健康嘅生活習慣咧，乳香應該要用嘅，LLB 應該要食嘅。呢個 Terrazyme 咧就酵素係好重要㗎。咁然後咧，保衛複方嘅精油或者膠囊咧係更加重要，尤其是而家 pandemic 係咪？檸檬樽精油更加即係唔可以缺少啦。朝頭早滴兩滴乳香喺個脷底，係嘛？通常咧 LLV 咧我就朝頭早食完早餐食，或者係即係夜晚食完晚飯食嘅。咁Terrazyme 咧就其實一日食多2、3次都唔怕嘅，因為酵素係唔怕多嘅。咁保衛複方咧，嗱呢一樽你要袋住喺個袋。呢樽係我哋嘅嗰個叫做保衛精球，咁你可以講個 example 啦。有個人佢咁，原來咧周邊啲人都中咗 Covid，佢冇事喎。原來佢每2個鐘頭就拍2、3粒嘅喺呢段時間啦嚇。咁亦都即係 soft gel 入邊有香蜂草㗎。咁檸檬精油就每滴水每杯水我哋試下滴落去，都幾好味喎。你聞下先啦咁樣。咁呢樣咁講啦嘛。咁中午咧，其實咧老人家都應該繼續食呢個即係酵素嘅，係嘛？安定情緒咧，咁會令到我哋啲血冇咁凝結啦，甚至乎係可以令到我哋嘅營養可以更加容易去進入我哋嘅細胞啊等等啦。終身保用套裝嘅話，喺晏晝食就得，夜晚食就得。嗱 T 咧係代表可以外用嘅 ，M 咧就可以代表係隨餐使用嘅。咁夜晚可以用埋薰衣草啦，薰衣草幫助個睡眠啦。咁你已經講咗啦嘛。咁其他就話咧，仲有冇其他嘅生活習慣咧？可能有嘅喎。嗱，做運動要咁樣啦，飲食調節嘅話，可能你要食下 protein 啊，食下 fibre 啊，我哋都有嘅。咁飲多啲水，最緊要飲多水。睡眠咧就除咗呢個頭先所講嘅 Serenity 啊、神氣複方同埋神氣嘅套裝之外咧，原來 Vetiver 又得嘅。balance 又得嘅，好多時候啲人中意用薰衣草啦，咁有啲人甚至冇用埋係乳香啊都得嘅，但係千祈記住唔好用得太多，係嘛？如果太多你分鐘就精神瞓唔着都唔出奇。但係有啲人甚至乎用到薄荷都幫佢瞓覺，點解薄荷幫佢瞓覺？因為房間太熱啦，咁可能佢要即係有少少涼浸浸嘅感覺啦。咁嗱，你自己日常家居記住，我哋有啲嘢叫經皮毒嘅話咧，頭先所講啲安佳嘅系列你要多啲用啦。咁你試下換咗你屋企嘅洗頭水啊！你見下我幾多頭髮，或者阿星哥都越嚟越多頭髮啦，邊個啦咁樣。咁而家啲頭髮好亮麗嘅，我哋嘅新嘅 hair care 嘅套裝係好到不得了。咁皮膚嗱，你 Correct X 就應該一定個個女士都應該有㗎啦，係嘛？咁再加埋講呢個大白膏，你有冇啊？咁即係你可以講嘅，屋企咧最緊要開始慢慢轉換咗呢啲安佳嘅洗手啊、洗身啊，洗身唔係啦，洗頭嗰啲係我哋其他嘅 Virage 嗰啲啦，或者係 hair care 啦。好啦，咁所以咧，我建議咧，你第一個月咧就已經開始買呢啲啦，因為爹哋媽咪有呢個問題啦，照顧咗爹哋媽咪先。第二個月咧就要開始買埋嗰啲咯，第3月開始買埋嗰啲咧。你而家設定咗未來3個或者6個月嘅 LRP 嘅話咧，就 make sure 你可以屋企咧陸陸續續咧解決到呢啲問題啦。當然你中意一次過都訂多一套都得嘅。咁你個套裝就係比較即係基礎嘅套裝啦，或者如果趁而家第一個月嘅話，你可以 upgrade 嘅。如果你喜歡嘅話，但係如果唔係嘅話咧，你可以運用我哋呢個忠誠顧客獎勵計劃咧，係可以令到你即係越買越便宜咯。你下個月再買就已經有10% 嘅回贈，無論你下個月買或者第4個月先買都有嘅。不過你而家咁嘅情況嘅話咧，我建議你設定咗未來3個月先，好冇？阿婷佢話好啊咁。咁嗱，呢度隔離呢一張咧，就等大家了解到咧，每一樣精油咧係點樣啟動你個健康生活。如果你真係唔好清楚嘅話咧，呢一度啦，你睇到咧嗱，單方嘅精油，你睇到佛手柑咁用嘅，黑胡椒咁用嘅，或者調翻轉你想淨化嘅咪用側柏咯。你想鎮靜嘅，你咪考慮下用快樂鼠尾草。其實同一個狀況咧，有幾種精油都得，你可以用心睇下啦。但係除咗單方精油咧，我哋呢邊有複方精油。其實我建議大家開始嘅時候多啲用複方精油，因為複方精油咧就係我哋嘅專家團隊咧特別調配出嚟嘅。當然有普通嘅芳療師咧，佢都可以調配到，但係我哋係全世界嘅權威嘅精油嘅專家，咁調配出嚟嘅我哋嘅 Aroma Touch 啦，可以用做運動啦，可以咁用嘅；安定情緒啦，Balance 可以咁用嘅。嗱呢個頭先 brief 咧就而家今時今
日個個人都需要有嘅啦，因為戴口罩啊嘛，係咪？金骨清新呢個 citrus bliss 或者我哋嘅 wild orange 咧，就大家即係人見人愛啊，招財添㗎嚇。咁咧就溫柔呵護複方咧，就女士們如果超過40歲嘅話咧，都應該需要有呢種 Solace 或者係叫 Clary Calm 㗎啦。咁就呢一集咁，你大家研究下，譬如話呢個花樣年華，喂，花樣年華就唔去到50歲先至保護㗎嘛。如果你而家廿幾30歲開始保護嘅話咧，你到40、50歲你仲係花樣年華咯，係嘛？嗱，對小朋友全神貫注咁，你咪揀嚟講咯，針對對方。頭先有啲咩問題就講翻而家有啲咩嘢啦。咁仲有喎，我哋有營養保健品喎，你唔知唔知我哋有營養保健品嘅？因為營養保健品頭先我所講嗰個 LLV 啦，咁你咪去講翻咩叫 LLV 啊？將 LLV 嗰個即係營養系列，哇，值成5000蚊嗰張紙係好長嘅，你咪帶埋嗰張紙咯。咁呢度咧就講緊我哋營養保健啦，甚至乎咧椰子油就一定要有啦，因為椰子油咧除咗即係你都有啦，咁但係買多幾樽都冇壞嘅。元氣複方咧就係對即係肝臟啊、腎臟啊、皮膚都好有用嘅。咁然後個人護理係你頭先我講嘅 Correct X 啦，呢度一路係幫助你，但係即係大家對呢一張嘢用得唔夠。咁呢兩張嘢用完咗講完咗之後咧，你停一停同佢講，哦，我想要啲嗰啲，係啊，其實有個方法咧係令你越買越便宜嘅。首先同你講緊咧，呢個即係最高可以享受到咧，就話除咗你而家做咗會員啦，下個月或者幾時再買咧，都一定有10% 嘅回贈。但係呢個10%可以升級嘅喎，咁啊解釋呢個俾佢聽啦。咁如果你有一個大啲嘅套裝開始，你而家都仲可以 upgrade 嘅，咁你可以由20% 開始，或者由25% 開始㗎啦。咁你點樣保留你嘅點數咧？就要睇下邊呢個 table 啦。呢個 table 咧嗱講得好清楚嘅喎，點數使用嘅守則係咪？你用即係每個月有1分或者5分啦，冇1分嘅，咁咧就可以維持你儲咗個點數啦。但係如果你有50分咧，就可以提升你個 LRP 嘅百分比咯，即係由10變咗15，變咗20，一路可以啊，即係1年後要變咗30。我話你聽啊，Stephen Chai 佢哋當年開始，Yvonne當年開始嘅時候咧，當時係冇呢個計劃嘅，所以佢哋儲咗9個月咧，先至可以去得到呢個即係25%。你而家第一個月去到25%啦，係咪？咁當然即係唔係你啦嚇，其他啲人買咗個稍微大嘅套裝，20、25開始嘅。但係你慢慢儲都可以去到20、25嘅喎。但係如果佢想獲得獎金嘅話，嗱，唔係個個都要買100分嘅，亦都唔係個個都要買50分嘅。你想儲到嗰個百分比增加到30%，就慢慢儲啦。連續3個月50就可以升級㗎啦。但係如果你想樓下有人買嘢嘅話咧，譬如上個月你自己用咗，跟住有2、3個人又買咗嘅話咧，你可以賺到個點數嘅20%嘅喎。咁但係你自己當月都要有100，但係100咧其實係好容易嘅啫嘛。頭先咁計都唔止100啦，都已經係百幾啦。但係如果你去到125分嘅話咧，15號之前完成嘅話咧，仲有呢個每月1物喎。呢個月嘅每月1物就係呢樣啦。好啦，講完晒呢啲嘢嘅話咧，其實精油嘅好處就喺呢度講明啦，個效益就咁樣啦，係最緊要安全嚇，比有效更加重要。咁所以咧，咁你要點樣儲存啦？你要小心啦，要擺翻我個木盒嗰度啦。咁ATIN 嗰啲講埋啦，記住喎，即係塗抹呢啲佛手柑啊、野骨啊呢啲咁嘅光敏嘅精油咧，就一定唔好朝頭早用喎，唔好去曬太陽喎，等等。咁你講埋呢啲，然後咧仲有一個佢一定要知道啦，LLV 就一定係基礎㗎啦。LLV 出邊值成2000蚊嘅嘢咧，我哋呢度咧除咗好過佢哋咧，我哋只係會員價係775蚊嘅啫。如果你單獨將呢3樽嘢去買，真係差唔多要2000蚊嘅零售價。但係如果你3樽呢度咁買嘅話咧，係700幾蚊，真係抵到即係好多人用嘅，尤其是上咗年紀超過40歲嘅人咧，就開始要用㗎啦嚇，延緩我哋嘅衰老。但係咧，公司為咗令佢哋用得更好嘅話咧，呢啲會員價，譬如呢一樽Deep Blue 嘅多酚，本來係會零售價900幾蚊嘅，會員價係差唔多580幾蚊，未加價之前。咁如果你再買咗呢個 LLV 加呢樽嘅話咧，就變咗195蚊。個點數都少咗，但係個價錢係原價嘅零售價嘅2折啊！呢啲有啲係半價，有啲係3折。總言之咧，三樽前面買咗嘅話，再加任何樽咧，都係一個特別優惠嘅。嗱，所以呢個 LRP 嘅嘢咧，或者呢個 LLV 咧，係我哋生活嘅健康基礎，而且咧每個月都要食嘅，好多人都用緊㗎啦。轉換咗你個品牌，我可以保證。我哋嘅 LLV 除咗係我哋係呢個 E-Omega 入邊咧，全世界都冇嘅，因為我哋嘅魚油入邊咧有 Omega 3等等咧，我哋仲有唔知7種定9種嘅精油，好珍貴精油入邊有乳香喺度嘅。好啦，咁嚟到呢度，不如我哋就設定咗頭先呢個 LRP 先啦，咁啊，嗱嚟到呢度我停一停，大家明唔明白我講緊乜嘢？你做唔做到我頭先做嘅嘢？
你想唔想做到？有幾難啫？我90%講嘅嘢你都知道嘅。星哥，我咁講啱唔啱？啱，正確，真係。嗱，等於我哋阿 Connie 佢每一次啲病人嚟到，其實我哋都做緊一個健康諮詢嘅，因為一個健康諮詢你先至可以令到你個病人清楚佢自己個身體狀況，從而我哋配乜嘢俾佢都係幫到佢嘅。冇錯啦。其實我頭先講嘅嘢 Catherine， 我頭先講嘅嘢㗎，係咪90%你都識講？冇咁順暢咯，係啦，要組合咯。即係俾隻新歌你唱啊，你都唔啱拍子，唔記得歌詞啦，啱唔啱啊？你點樣先會記得啊？問下星哥同問下 Connie 點樣記得啊？你唱多幾次咪記得咯，啱唔啱啊？再唔啱嘅話，咪練歌咯。喺屋企買套卡拉 OK 翻嚟唱，你就可以表演都得啦，啱唔啱啊？好，有冇意見呢度？嚟到呢度，我 open mic 啊，大家開麥傾下偈。冇人睬我。Celine 喺度啊 ，Celine 開咗麥喎。Eva 開咗麥喎。Eva 有乜意見啊 ？Eva，Celine 有冇意見啊 ？Celine 要練習，要練習。會唔會練先？會，真係會啊嘛。Celine 你覺得點啊？我頭先咁講，講得好流暢咯，但係我可能要練好多個月先講到咁樣咯。首先咧，我想你哋咧揾隻右手，舉起你右手，舉起你右手，拍住邊個左邊個膊頭。我係得嘅，講啊。我係得嘅，我係得嘅，我一定得我係得嘅。嘅。我一定得嘅。點會唔得啫？好簡單嘅嘢嚟啫嘛，只不過我口語化咗佢，因為我真係講咗1000幾百次啦，真係有噶。其實真係發夢都講得到啊！但係呢件事咧，你熟練咗佢之後咧，我可以話聽，你1年之內就做到 Diamond 噶，唔係講笑噶，因為你有感染力噶嘛。嗱，即係等於我而家同你咁講，你會覺得都唔係好難啫。但唔係喎，你口才好似好啲喎。我話你聽啊，我初出嚟做嘢啊，第2年嘅時候啊，我以前係賣遊艇嘅，我隔離嗰度賣車嘅。我翻去叫嗰個隔離姓邵嗰個經理啊，同佢講保險啊，終於佢都同我買咗，好勉強咁樣。佢話：蔡仔啊，你點解做咗年幾2年都講起仲甩甩咳咳嘅？因為我驚佢。其實我唔係甩甩咳咳，嗰個友啊個樣好鬼死惡嘅。咁但係惡還惡啦，惡都要同我買㗎啦。你明唔明啊？出嚟做咗2年嘢，我都仲係甩甩咳咳嘅。但係其實呢啲係叫 stage fright 啊嘛。其實唔使驚㗎啦，冇人睇到你驚，係你自己知道你自己驚㗎啫嘛。你肯定叻過對方啦。嗰本嘢寫晒喺度啦，點會唔識得照讀啦？啱唔啱啊？我頭先都係有啲即係讀出嚟嘅啫嘛。同意啊，舉手。即係唔使驚嘅，驚係兩份，啱唔啱啊？俾自己嘅時間。一定要俾自己嘅時間。你話我一定要喺1個禮拜之內掌握到佢。喺我個打卡嘅系統入邊咧，我個小程序嗰度咧，我要揾翻出嚟咧，係有一度地方可以錄音嘅。你唔使揾個小程序出去錄音，你開咗個錄音機，自己咪一路講一路揾個人講，一路錄住，錄完之後，我老婆有時話：點解你咁中意聽翻你自己講嘢嘅咧？你係咪有少少自戀狂嘅咧？我唔係有自戀狂啊，我想聽下頭先有啲咩地方可以進步啊！你明唔明啊？呢一 part 講得好，呢一 part 講得好，呢一 part 講得唔錯。哎呀，呢句就唔好咁講啦。你明唔明啊？自己會聽到噶嘛。咁好嘅就保留，唔好嘅就改善啊嘛。得唔得？呢個叫 learning how to learn， 學習如何去學習，咩意思啊？大家知唔知咩叫 learning how to learn？ 聽清楚咯。To learn, to unlearn, and to relearn。學咗啲嘢，但係有啲舊嘅不合時宜嘅嘢咧，就唔好再咁講啦，唔好再用嗰個啦，用呢一個方法去講，做健康諮詢，做我頭先所講嗰個 oil class oil party， 唔好呢度 fit 下，嗰度 fit 下，咁因為如果你周圍 fit 嘅話咧，就算你做得叻，人哋都跟唔到。David Shum 嘅5把刷子，5把刷子，
係嘛？講完介紹完自己嘅話，佢通常都講下屋企啊，點樣接觸精油。好，我哋進入今日嘅話題。我今日目的就係希望咧協助大家點樣聰明、安全、有效咁樣用我哋嘅大地嘅禮物doTERRA嘅精油咧去照顧你同你屋企人嘅健康，好嗎？呢個就係我今日嘅目的。咁啊個 PPP 嘅 purpose 咯。我哋過程大概只係用30到45分鐘嘅啫。我呢一 part 係唔會超過30分鐘嘅。我過程會話佢聽啊，精油係咩嘢嚟㗎？點樣先算係好嘅精油啊？doTERRA精油有咩與眾不同啊？然後我會同大家體驗下我哋嘅精油啦。最後咧，我會協助你啊，如果你喜歡嘅話，點樣向將好嘅精油係用最優惠嘅價錢帶翻屋企照顧屋企人。呢個就今日嘅過程啦。咁當然對你對我好處嘅話，對你個好處就係你會照顧到嘅健康啦，自己腸胃好啲啦，睡眠好啲啦，人都靚啲啦，家庭關係都好啲啦。對我好處咧，我就係能夠活出我自己嘅 mission， 我會幫到更多人。當然啦，我都會少錢賺嘅，但係我付出咗個努力，我幫到你攞到嘅嘢先嘅話，我收翻少少個 fee 都好合理嘅啫。當然你就算你話有啲人佢聽咗之後佢未得住，我送啲俾佢用添。仲要今日我有啲小禮物咧，準備咗俾大家，有啲資料咧準備咗大家。但係如果你喜歡嘅話咧，我希望你可以帶啲翻屋企。好，首先講什麼是精油？你睇你手上嘅第一張。第一張嗰張有張 handout 喺嗰個 clipboard 入邊，第一張就話我聽咧，就話精油嚇 made easy， 即係一陣我俾你睇咩叫精油 made easy， 就係講呢幾樣嘢噶啦。啊嗱，市面上嘅精油係咁 ，CPTG 係咁，精油到底係乜嘢？係咪點樣治標又治本？精油可以聞得、搽得、食得，係咪？咁講，精油有3種嘅特性啊，有幾多種方法去即係成為我哋嘅客人，有幾多方法去購買。好啦，首先講什麼係好嘅精油咧，就天然。我哋嘅精油係即係 totally 係天然嘅 natural 嘅，但係天然要純正先得喎，有啲天然嘅嘢唔純正嘅喎，咁就係天然純正。純正仲有咩？仲要係安全嘅，我哋經過 CPTG 嘅檢測咧，所以天然純正安全。好啦，精油有3種用法嘅喎，可以聞得啦，可以搽得啦，可以內服嘅，係咪？好，我哋而家試下先。我而家嗱手上咧，呢個就係我哋嘅乜嘢啊？就係我哋嘅野骨精油啦。咁我野骨精油咧，大家嗱，如果你喜歡嘅話，就我一人俾一滴啊。阿 Jenny 啊，你幫我俾佢哋啊，一人一滴。睇住我咯喎。咁我攞個野骨精油出嚟，咁就滴喺自己嘅手上，聞一下。大家準備好未？準備好啦。嗱，優雅啲嚇，唔好滴精油咧，唔好咁搓，唔係咁滴嘅，用優雅滴佢出嚟，搓一下，然後咧喺呢度咁樣撥開佢。然後咧，因為呢個野骨精油咧，佢係好純嘅，咁咧我就連我周圍都唔放過咧，我會首先抹喺我呢啲嘅有淋巴嘅地方啦。然後咧，因為野骨係招財嘅，所以我頭髮我都唔放過。好，覺得點啊？然後啲人話我覺得好舒服啊，俾啲人講下，我覺得咁 ，OK， 非常之好。嗱，而家你個手咧就已經係咁樣咧，就乾淨咗噶咯喎，因為係即係殺咗菌噶啦。第二樽俾你嘅咧就要小心啲咯。第二樽俾你嘅咧，呢個就係我哋嘅 peppermint。peppermint 咧，有冇人即係喺屋企用嘅嘢係有薄荷㗎？有冇聽過薄荷啊？有啲咩係薄荷嘅？你係能夠食嘅或者擺落個口度嘅。咁有啲人就話薄荷茶咯，係嘛？仲有薄荷咩啊？仲有薄荷咩啊？薄荷茶咯，薄荷茶仲有咧？曼秀雷敦。曼秀雷敦唔會擺落個口度嘅，係嘛？頭糖。係啦，薄荷糖咯，薄荷香口膠咯，係嘛？仲有薄荷牙膏咯，薄荷咖啡咯，薄荷蛋糕咯，薄荷雪糕都有啊。其實好多都食得㗎。如果你有睇過中醫咧，中醫同你打完脈嘅話，嗱呢啲藥咧，你5碗水熬埋1碗水嘅話，或者1碗藥嘅話，你飲咗就得㗎啦。嗱呢2片有後效喎，嗰2片就薄荷葉嚟㗎啦。咁所以薄荷精油嗱要小心喎，千祈唔好掂到眼睛。好，試下先，一滴。好啦，喺呢度做翻頭先個動作，然後咁樣。如果你夠膽嘅話咧，你就跟我做法嚇，揾一隻手指試打隻，點一點，一條脷舐一舐佢，然後喺條脷喺個口入邊打個圈。係咪好涼嘅感覺咧？係嘛？然後另外揾另外第二隻手指一點點印響呢個迎香穴呢邊，咁然後咁樣輕輕按去，記住黑埋對眼，咁樣搓佢10下。係啦，咁跟住咧就仲有嘅喎，再搓下嘅話咧，
咁就撥喺條頸度，好似頭先咁樣。你唔好以為冇啊，仲有㗎，搽兩下咧，搽下你㗎，唔好掂到眼，喺你個 temple 喺呢個雲睛嗰度，太陽穴嗰度。好啦，手指搓下㗎咧，我連頭髮都唔放過，因為好舒服嘅。好啦，最後聽清楚咯喎，睇住嗱，唔好接近你嘅眼睛啊，一陣要黑埋對眼，睇住我咁樣喺個手度加啲熱，然後咧離開個鼻遠少少。好啦，黑埋眼，深呼吸一次。好，再近少少，深呼吸第二次。好，再近少少，深呼吸第三次。如果你有玩過潛水嘅話咧，你可以咁樣噶。呢個係一個即係吸管，呢個係一個潛水嗰個 regulator，用個嘴去吸一啖氣嚇嗱。你可能會咳㗎嚇，但係咧，如果輕輕啜一下 ，OK， 可唔可以話俾我聽？大家有咩感覺？支油去到邊度啊？有冇人上到頭殼頂啊？有冇人落到好似個腸胃道啊？有冇人去到更遠啊？老師，我去到腳板底啊！老師，我去到頭殼頂。精油就係有咁嘅功效㗎啦，佢會係因應你嘅需求去到嗰度。好啦，我哋講完啦。而家跟住咧，如果有興趣，有幾多人覺得好嘅先？好啦，仲要你睇下呢個手，大家睇下手，有冇一種油膩嘅感覺？一啲都冇。See the point？ 想唔想帶啲翻屋企啊？OK 嗱，有啲人想，我話你聽點樣最有效帶啲翻屋企。咁跟住我就進入講緊我哋其實係有我哋嘅價錢單入邊啦。你睇下會員價係1085蚊嘅是但講嘅，但係唔係嗰個價錢。1085蚊嘅檀香，咁而家咧其實咧原來會員價係600幾蚊嘅啫，係咪？咁當然啦，如果你買1樽半樽嘅薄荷啊，或者係檸檬嗰啲，咁你唔使做會員嘅。但係如果你加埋買嘅嘢都超過千零蚊嘅話咧，咁你就應該要做會員啦。做會員好簡單啫，即係好似喺美國啊、加拿大、Costco 買嘢嘅話咧，你俾35蚊美金就可以成為我哋嘅會員，以後永遠都可以成為我哋嘅會員，之後攞到永遠嘅會員價。咁你每年嘅即係 renew 咧，其實就只係需要少少錢，但係佢送翻一樽咧相對嘅薄荷精油俾你嘅話，即係等於免費㗎啦。咁咧嗱。我哋有 A、B、C、D、E、F、G 咁多個套裝啦，你去揀啊。有3種客人用家咧就可以揀 A、B、C 啦。咁如果經營者好似我咁，我咪揀個即係 F 或者 G 嘅套裝咯。如果你係中間嘅，你咪揀係即係 D 同 E 咯。咁無論揀邊個都好啦，最緊要下個禮拜要嚟上 Yvonne 老師嘅一啲個 Oil Class 或者嘅精油嘅進修課程，免費嘅。嗱，你需要一定有一個屬於你嘅套裝，無論大定細都唔緊要嘅，一定要有一個屬於你嘅套裝，好嗎？咁你而家自己選擇，究竟你係想做用家，又想做嗰個即係代理啊，又想做經營者啦。咁你有咗呢一紮嘅嘢之後咧，咁我就可以話俾你聽咧，下個禮拜你要俾個時間我，或者俾個時間你嗰個老師咧，同你做個開屏儀式，然後咧我會再約你一個單獨嘅時間咧，做個健康諮詢嘅。好，嚟到呢度，好啦，咁大家想唔想知道更多嘅嘢咧？嗱，A、B、C、D、F、G 嘅套裝就響晒呢度噶啦，你只需要填咗面前呢一張嘅表格，有2種表格嘅，一種綠色嘅表格咧就係我哋嘅自用會員。自用會員嘅話就連身份證號碼都唔使㗎，你唔需要擔心私隱嘅問題嘅。咁但係有啲人話我唔會做喎，咁你咪做自用會員咯。但係有啲人咧用下之後咧，佢可能1年半載之後或者2-3年之後，佢話我可唔可以升格做呢個推廣代理啊？咁呢張紫色嘅表格咧就係我哋嘅推廣代理㗎。呢個就可以介紹埋俾你朋友，咁你越用越便宜，20分鐘有一日唔使錢添嘛。好啦，嗱大家自己選擇啦，好嘛？喺你前邊就有呢張同呢張嘅表格嘅話，你是但填一張都得㗎啦。咁然後咧，我哋支付嘅方法冚唪唥都有嘅，喺線上都做到嘅。不過而家填咗呢張表格啦 ，OK， 停啦。睇唔睇到？我響做 Oil Party 係做呢啲，頭先做 Wellness Consult 做嗰啲。我係咪真係好熟啊？我真係好熟。點解好熟？因為我講得多。好啦，請你哋大家開咪，我唔想繼續我講，我已經講完㗎啦。今日呢一個錄影，大家有冇人想要咧嚇？想要就舉手先。如果我話今日呢個錄影我賣俾你500蚊港紙，有冇人想俾啦？我唔係真係收你嘅。如果我話500蚊，你俾唔俾啊？都俾係咪？好值。我收5蚊，咁你俾唔俾啊？第一時間俾。我唔收，我收你做乜啫？呢個唔係5蚊、500蚊定5000蚊嘅問題咧。如果真係要收我聽，值5萬蚊都唔止啊！點解？我話聽，你可以揾翻好多錢啊，都唔好用錢去衡量，唔好咁市儈。有錢賺就最好啦，賺少啲其實都冇所謂，但你幫到好多人，同唔同意啊？
咦，有位叫阿喵妹喺度喎，阿喵妹舉咗手喎，有兩隻小動物喺度喎。好，咁我哋總結啦，呢一 part 就講完㗎啦，已經12:40。咁最後5分鐘嘅 Q&A，about 呢件事嘅 Q&A， 我會發俾你嘅，或者我會整一個 private 嘅 YouTube 擺上去，然後 send 條 link 俾你，你自己睇，但係唔好隨便俾人。我唔係介意其他啲人睇到，如果佢冇前邊嘅鋪排，佢冇真係好想做，你俾佢係嘥氣。你喺適當嘅時候先好俾佢，佢都未想嘅時候咧，你嘥咗個機會。同意啊，舉手，唔好隨便俾，好嘛？我唔介意，但係真係唔好隨便俾。你自己練到滾瓜爛熟嘅話咧，我想日後你俾佢嗰條係你講嘅，唔係我講。可以啊 Q&A 有冇問題？好啦，最後俾你睇埋呢一張嘅英文版，呢張一陣將呢一張 forward 埋俾你。呢張就係英文版噶啦，睇英文版嘅講咩好唔好？其實公司真係好好咁樣都做咗。佢講緊我頭先講嘅嘢。嗰本紫色嘅 Live Guide， 你無論俾佢寄俾佢 email 俾佢或者 airdrop 俾佢都得。咁然後你問下佢咧，就話佢對於咩產品有冇咩問題啊？佢買咗之後，因為呢個係即係第2次感召嚟噶嘛，係咪？然後就嗌佢俾個分數啦。頭先 page 3嗰度咪講俾個分數咯。係咪？咁跟住咧，同佢4到12頁嗰啲咧，就咩叫正確飲食啊？咩叫休息舒壓嗰度，好快咁講咗啦，啱唔啱啊？咁然後咧就要佢自己 create 自己嘅 wish list， 就話佢有啲咩健康嘅問題，有咩健康嘅挑戰，屋企人係90天，希望有啲咩嘅進展啊等等。咁佢第16頁咧就要同佢填咗呢個頭先個報表啦，即係呢一個下邊呢一個啦。咁同埋同佢即係 brainstorm 咧，同佢探索一個90天或者180天嘅健康計劃啦。咁咧就 get customer excited about getting their wellness delivered。咁即係話咧，其實咧話俾佢聽咧，即係 LRP 佢越買越便宜喎。get them excited about it。咁所以你自己要 excited。你話我個個月都訂即係150分㗎，我個個月都訂200分㗎等等嘅嘢啦。咁然後就話咧 LRP 咧係點樣 log in 啊？點樣去 set up 啊？同埋點樣係可以進階啊？越買越平咯。咁然後就話俾你聽，公司仲有好多其他嘅 apps 啊，好多其他嘅嘢啦。咁再加埋咧，doTERRA 係 online 有幾樣嘢佢 download 噶啦。咁就嗌佢嚟上啊 Stephen Chai 啊，或者係易方老師啊，或者你自己嘅 continuous education 嘅課程啦。咁同埋咧就話嗌佢拉佢入一個即係你想入佢嘅你嘅群組啊等等啦。咁然後話俾佢聽咧，佢仲可以 share 啊 build 啊等等嘅嘢嘅。咁呢個咧好簡單就講咗我頭先所講嘅嘢啦。咁呢度咧就黑色呢個圈呢度就話 offer a reference guide as a gift。係嘛？我哋仲有其他嘅一啲嘅即係線上嘅嘢啦。咁你咪送一本俾佢又好，小百科又好，大百科又好，28蚊買個咩好？喺大陸嗰啲根本就係免費嗰個小程序，係咪？如果佢訂125分嘅話，你咪送個鎖匙扣俾佢又好，送咩俾佢又好咯。咁呢啲就係成件事嘅鋪排嘅做法係咁樣嘅。星哥啊，我哋又將頭先一張嘢咧，就整個中文版出嚟，應該有中文版嘅，幫我要揾下先有，好似台灣有。好嘛？好啦，咁今日呢一 part 就講到呢度啦。如果大家冇任何嘅問題嘅話，就我哋有5、4、3、2、1啦。我哋次次都5、4、3、2、1嘅。Celine 幫我哋做呢個5、4、3、2、1得唔得？帶領我哋做呢個5、4、3、2、1完結呢件事嚇，有動力嘅完結。OK，Celine。好，咁我哋一齊5、4、3、2、1啦。5、4、3、2、1。拜拜。好，下次見，拜拜。下次見，多謝晒，拜拜。好，拜拜。Thank 多 you。謝 Stephen 老師。再會，拜拜。好，拜拜。拜拜。